弟兄姊妹晚安，感謝神又容許我哋再一次嚟到佢嘅面前，我哋去尋求佢自己嘅臉，容許我哋都有片刻安靜嘅時刻，預備我哋嘅心靈去朝見我哋呢一位嘅神，我哋同心安靜。真係主，我哋去感謝讚美你，因為你從呢一個世代當中招聚我哋，我哋係不潔嘅民，住喺不潔嘅地，我哋嘅嘴唇亦都不潔淨，但係你卻你自己嘅聖召召我哋，除去我哋一切嘅罪污，又叫我哋分別為聖，獨獨咁歸於你。我哋要感謝讚美主，如果唔係你對我哋嘅救贖，今日我哋依然與世人無異。求主帶領我哋嘅心，願意我哋越發親近你，越發明白何謂歸主為聖。祈禱交上，奉耶穌名求，阿門。我哋咧繼續會去探討一個情感唔健康嘅靈命，有10個一個嘅徵兆。今日咧我哋就同大家講第5個，一個唔健康嘅徵兆嘅人，佢會將生活分割為世俗同埋神聖。佢知道乜嘢係世俗，佢知道乜嘢係神聖，但係佢又偏偏將自己信徒嘅生命分別為神聖同埋世俗嘅部分。喺我哋今日分享呢一個嘅專題之先，亦都容許我哋一齊有安靜默想經文嘅時刻。今日我想帶俾大家嘅經文係記載喺雅各書3章9到第12節。雅各書3章9到第12節。雅各喺短短幾節經文當中，一口氣講咗4個嘅比喻。我哋留心呢啲嘅比喻，佢哋有啲乜嘢嘅共通性，亦都容讓我哋更加嘅明白我哋嘅生命、信徒嘅人生，我哋應該點樣去展示。雅各書3章9到第12節。我們用舌頭頌讚那為主為父的，又用舌頭咒詛那照着神形象被造的人。頌讚和咒詛從一個口裏出來，我的弟兄們，這是不應該的。泉源從一個眼裏能發出甜苦兩樣的水嗎？我的弟兄們，無花果樹能生橄欖嗎？葡萄樹能結無花果嗎？鹹水裏也不能發出甜水來。我哋同心默想神自己嘅話語。我哋見到雅各佢帶出咗4個嘅比喻，其實佢一直圍繞住一個嘅主題，去鼓勵我哋嘅信徒，我哋要懂得勒緊我哋嘅舌頭，因為當我哋唔勒緊我哋舌頭嘅時候，我哋會帶嚟咗生命裏頭好多嘅麻煩。但係
雅各亦都同樣去探討點解我哋嘅舌頭可以會有時一邊係讚頌神，一邊卻係去咒詛。雅各提醒我哋，呢個除咗係一個行為之外，更重要嘅就係我哋嘅內心究竟發生咗啲乜嘢事。如果我哋嘅內心生命當中，我哋發現有邪惡、有罪孽嘅時候，聖經提醒我哋就要懂得去靠着我哋嘅主去勝過尋求神自己嘅赦免。但係相反，如果一個嘅信徒佢唔發覺自己嘅生命當中有問題，佢自然亦都唔會將自己嘅問題帶到去神自己嘅面前。我哋話呢個嘅問題就比較大啦。以前我聽過一啲人嘅祈禱，佢同上帝講啊，你將一啲我唔知嘅罪幫我赦免咯，等我嘅生命唔被罪影響。聽落去都好似好敬虔，但係諗清楚，其實呢件事係唔可能嘅，因為我哋嘅罪都係嚟自我哋自己裏頭所產生嘅一種嘅想法，一種嘅私慾。如果人連自己嘅私慾我哋都唔明白，我哋都唔能夠好好嘅去了解、把握、控制嘅時候，我哋竟然將呢個嘅責任踢落去歸俾我哋嘅神，好叫我哋嘅上帝同我哋寫個包單，叫我哋生命唔需要受到呢一啲嘅影響。呢個唔係基督教信仰。基督教嘅信仰，我哋有一個好清晰嘅提示。聖經雅各去提醒緊我哋，留心我哋自己嘅言語，留心我哋生活當中一啲嘅行為。我哋有冇發生好似雅各口裏邊所講嘅，有個人佢一邊係去敬拜神，但係佢另一邊佢卻係用同一個嘅口去咒詛教會嘅弟兄，去咒詛我啲被上帝按着神形象所做嘅人。如果有嘅話，雅各提醒我哋，呢個嘅人嘅生命其實已經出咗問題。接住雅各佢又講出，頌讚同埋咒詛係唔應該從一個口裏邊出嘅。縱然我哋嘅心有時都會控制住我哋會受住我哋嘅情緒，會受住我哋心裏邊一種嘅思想去影響，最終可能我哋都會講出一啲唔合宜嘅說話。但係基督徒，我哋要去問，點解當我哋受情緒困擾嘅時候，我哋就會用呢一種咒詛嘅模式去表達出嚟呢？係情有可原噶，但係點解我哋會咁樣做呢？我哋嘅生命當中，其實我哋今日嘅行為，我哋嘅情緒嘅反應，都同我哋一個底層嘅價值觀，底層從小到大學習翻嚟嘅一個嘅信念影響住我哋。因為有一個好深層嘅信念喺我哋嘅裏頭影響住我哋，呢個錯誤嘅信念帶嚟我哋生命當中情緒嘅一種嘅痛苦，最終我哋又照住呢個情緒嘅痛苦去發出咒詛嘅言語，甚至乎做出上帝唔喜悅我哋嘅事。聖經唔係去話呢啲事唔應該出現。相反，上帝係知道呢啲嘅事係反覆咁出現喺我哋嘅信徒生命當中，但係最怕嘅問題係信徒自己竟然唔察覺有呢一個嘅問題，佢唔認為呢個嘅問題需要去認真嘅去處理，所以結果導致嘅就係佢不斷感受住佢從前價值觀念所影響，帶嚟佢情緒上高嘅波動。最尾佢又照住呢個情緒，心裏邊一啲邪情嘅私慾帶動，最尾做出一個唔合乎信仰體統嘅行徑。我哋話呢啲唔合乎信仰體統嘅行徑，除咗係罪，除咗係干犯上帝榮耀之外，更大嘅問題係反映緊我哋嘅裏頭，我哋嘅生命並未完全嘅歸主為聖。求主幫助我哋，聖經嘅教導係好真確嘅。但係好多時候問題唔喺聖經嘅教導之上，問題係在於我哋冇好認真嘅，我哋去了解我哋自己嘅生命。世人喜歡用功德去做善事，其實當人去做好事，做一啲正確嘅行為嘅時候，其實最大嘅益處係佢自己，因為佢心裏邊就會覺得舒暢，佢覺得自己做啱好嘅事，佢就可以抵消一啲佢做得唔好嘅事。
某個程度講，佢努力地去做一啲好嘅事，係為咗令到自己心裏邊舒服啲。我哋話對於啲人嚟講，善行功德就成為咗一種嘅安慰劑。每一次當佢被罪去壓迫、去捆鎖、去帶出嗰種嘅痛苦嘅時候，佢就要透過功德，佢就要透過善行嚟安慰自己。但係佢冇正視問題嘅本身，能夠真正處理我哋嘅罪，能夠真正將我哋嘅世俗嘅生命帶入去神聖嘅生命當中，唯有我哋嘅主，我哋嘅神。我哋同心有安靜嘅時刻之後，我會帶領大家有一個嘅禱告。親愛主，求你幫助我哋。好多時候，當我哋以為我哋信咗耶穌，我哋決志，我哋返教會，我哋讀聖經，我哋禱告，我哋嘅生命就可以毫無保留地成為一個神聖嘅生命。但係事實卻往往相反，我哋嘅行為當中，我哋總係反映出世俗同埋神聖兩者之間一個嘅交匯。有時連我哋呢一種嘅分割，連我哋自己心裏邊都覺得好難受。我哋有時當我哋迷迷糊糊嘅時候，我哋覺得我哋嘅生命係好好。當有一日我哋被主你嘅靈親自去觸動我哋有醒悟嘅眼光嘅時候，我哋就為到我哋自己嘅行為，為咗我哋自己嘅心態，我哋有好多嘅羞愧。求主幫助我哋，求你嘅靈繼續去提醒我哋，去喺一個咁混濁、咁憎惡嘅世代當中，依然俾我哋能夠有警醒、有反思嘅時刻。叫我哋能夠真正嘅去對準問題，唔係外在世界，真正嘅問題係嚟自我哋嘅內心，係嚟自我哋嘅內心嘅私慾。求主幫助我哋，願意我哋更加嘅依靠你，願意我哋越發嘅親近你，越發將我哋嘅生命停留喺上帝你嘅裏頭，我哋就越知道越明白我哋自己。我哋去感謝讚美主，祈禱交上，奉耶穌名求，阿門。咁我哋講過好多時候，我哋嘅信仰生命其中一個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哋會自己去將世俗同埋神聖分割。其實本身基督徒就係一個完全分別為聖嘅一個嘅人。理論上，基督徒嘅生命係唔應該與世俗有任何嘅一個嘅沾染。縱然我哋係住喺進入到世俗當中，但係卻我哋嘅生命卻應該係分別為聖，遠離呢一個嘅世俗。但係事實並唔係咁樣，好多時候我哋嘅生命就係重複地同世俗嘅人係毫無一個嘅分別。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喺朝頭早，我哋喺清晨當中，我哋為住主，我哋為住靈修，我哋好早，我哋就起身，我哋安排我哋一啲嘅時間，我哋與神親近，我哋自己又覺得好甜蜜。但係當我哋一出門口，我哋一去到個車站，當我哋俾人一推一擁嘅時候，我哋成個人就即刻情緒即刻變得波動，我哋心裏邊就生出一種嘅咒詛，冇任何嘅原諒，亦都冇任何嘅愛。我哋話我哋嘅生命係咪就係咁嘅呢？我哋一邊我哋係喺一個嘅屬靈嘅生命當中去經歷神俾我哋嘅恩典嗰份嘅滋養，但係另一邊我哋嘅生命又唔完全地為主分別為聖出嚟。我哋會唔會喺星期日喺團契嘅敬拜讚美嘅詩歌當中，我哋自己覺得自己深深被觸動，我哋覺得上帝嘅愛完全湧現喺我哋嘅心坎當中，我哋為住一首嘅詩歌，我哋流淚痛哭，但係轉個頭，當我哋見到一個我哋唔歡喜嘅弟兄，一個我哋唔歡喜見到嘅弟兄或者姊妹嘅時候，我哋心裏邊就生出一種嘅厭惡，心裏邊甚至乎生出一種嘅憎恨，連我哋嘅眼神亦都改變。點解會咁嘅呢？點解我哋一邊我哋話上帝嘅愛觸動我哋，叫我哋嘅生命有改變，但係只係一瞬之間，我哋嘅眼神就改變，我哋嘅心又改變。我哋問
點解會發生呢一啲嘅事情。我哋環顧今日基督教嘅信仰，環顧今日整個嘅教會界，我哋會見到其實我哋嘅生命真係有好多嘅問題。我哋會見到好多基督徒嘅父母親，佢哋對佢哋嘅子女嘅期望，其實同世俗嘅人係完全冇分別，努力地安排自己嘅仔女能夠進入一個好嘅大學，希望將來佢能夠有一份好嘅工作，有一個咧佢開心快樂嘅人生。我哋話呢個係唔係就係大多數基督徒父母嘅一個嘅想法呢？有冇基督徒嘅父母去渴望佢嘅兒女更加嘅親近主，渴望佢嘅兒女甚至乎願意將佢嘅一生奉獻交託喺主嘅手當中呢？我哋今日我哋見到好多嘅信徒，可能佢哋都好樂意嘅去奉獻佢哋嘅1/10，佢哋好認真地喺佢哋嘅收入當中嘅1/10去奉獻俾教會，支持教會方面嘅工作。我哋話呢件係好事嚟噶，呢件呢係上帝所喜悅嘅。但我哋話另一邊呢一個基督徒，佢又繼續嘅沉醉喺物質嘅當中，佢喺物質當中去享樂，甚至乎因為佢物質嘅短缺而造成佢生命當中嘅苦惱，甚至乎佢禱告裏頭大多數嘅緣由就係希望擁有更多嘅物質。呢個會唔會又係我哋基督徒禱告一個嘅通病呢？基督徒嘅生命理論上我哋應該係成為和平之子，樂意嘅將福音帶俾呢一個世代嘅人。但係事實係基督徒可能亦都係一個最歧視其他宗教嘅一個嘅宗教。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對其他宗教信仰嘅人，我哋係抱於一種嘅敵意，甚至乎我哋係毫無理由地可能就去排斥佢哋，否定佢哋。但我哋有冇諗過，其實呢啲被其他信仰、被其他宗教所轄制嘅人，其實佢哋需要接觸我哋，佢哋需要透過我哋嘅生命去認識耶穌基督嘅福音。如果我哋本質上、本能上抗拒佢哋嘅時候，我哋又點樣可以將福音帶俾佢哋呢？我哋話又見到今日呢一個嘅世代，好多嘅年輕一代，佢哋已經接受咗同居嘅生活。甚至乎佢哋喺結婚之前，佢哋要先試下同居嘅生活，同居1-2年，睇下自己係咪適應，最終佢哋就可以覺得安心咁樣進入到一段嘅婚姻當中。呢啲會唔會就係當代基督徒嘅問題呢？我哋明明知道我哋嘅生命應該係分別為聖，照住聖經嘅教導而行，但係真實地實踐上，就連我啲平時會返崇拜、會讀聖經、會靈修、會禱告、會侍奉嘅人，最尾佢嘅生命都呈現住呢一種嘅兩極，一邊係滿有神聖，一邊卻係充滿住世俗。我哋去到呢一度，容許我哋先有一個安靜嘅時刻。信仰嘅核心、信仰嘅重點唔在於其他嘅人，更重於係我哋自己。我哋係唔係正正就係今日我哋所講嘅？我哋一邊過住神聖嘅生活，另一邊我哋卻過住世俗嘅生活。我哋有片刻嘅安靜。如果你發現你嘅生命裏頭有得罪主嘅地方，我哋就向神認罪禱告。之後我會帶領大家有一個嘅禱告。親愛主，求你幫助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喺自己嘅生命當中，我哋唔了解我哋，我哋唔了解我哋嘅人生，我哋唔了解我哋自己，我哋以為我哋係一個神聖主所喜悅嘅人，但係事實上我哋嘅生活原來大多數嘅時候都係融入呢一個嘅世俗裏頭。我哋享受世俗帶俾我哋嗰種嘅歡愉，我哋享受世俗帶俾我哋嗰種嘅自在。但係主啊，我哋卻忘記我哋呢一個神聖嘅身份，我哋係屬乎天國嘅兒女，我哋係屬乎神你自己。求主幫助我哋，願意我哋嘅心時刻有警醒。每一次當我哋發現猛然回首我哋自己嘅生命嘅時候，我哋就懂得尋求你嘅幫助，祈禱交上，奉耶穌名求，阿門。我哋最後一個題目，
我哋講到關於我哋內心嗰份嘅渴望，點解我哋嘅生命會陷入一種嘅世俗，而我哋係唔自知嘅呢？我哋話真正嘅原因係因為我哋一直活喺一個世界嘅價值觀底下，我哋嘅身邊，我哋嘅生活嘅節奏，我哋身邊嘅人，佢哋都不斷咁向我哋傳遞緊世界嘅價值觀，但係我哋卻冇留心天國嘅價值觀，佢係點樣去幫助我哋嘅。所以耶穌提醒我哋，你哋要先求神嘅國同神嘅義。點解呢？因為當我哋尋求神嘅國、神嘅義嘅時候，其實我哋就落入上帝嘅價值觀念當中，我哋就從我哋嘅底層嘅信念裏頭，我哋開始進行一個嘅修正。如果個信徒生命裏頭，我哋唔係朝住呢個嘅方向，我哋嘅生命唔係朝住尋求神嘅國、神嘅義嘅時候，今日我哋一切嘅敬虔，其實都成為我哋嘅偽裝。我哋偽裝成為一個敬虔嘅人，就好似法利賽人一樣，佢哋以為自己係一個宗教上高、一個合乎神心意嘅人。法利賽人本身佢哋就係為神分別為聖嘅人，佢哋喺一個異教之風嘅底下，佢哋堅守聖經舊約教導佢哋嘅原則，但係經過時日慢慢嘅改變，最終呢一班嘅法利賽人，佢哋已經忘記咗起初為主分別為聖嘅生活，導致當耶穌基督佢哋嘅主、佢哋嘅神喺神嘅面前出現嘅時候，佢哋反而抗拒拒絕耶穌基督。求主幫助我哋，容許我哋有一個安靜，之後我會帶領大家有一個結束嘅禱告。親愛主，求你幫助我哋，求你教導我哋，容讓我哋明白點解耶穌基督你提醒我哋要先求神嘅國同埋神嘅義。因為如果我哋唔去尋求神嘅國、神嘅義，我哋都唔會遵行聖經嘅吩咐教導，我哋都唔會喺我哋嘅生活當中落實聖經裏頭一切嘅行為。因為主啊，我哋嘅生命已經投向呢一個嘅世界，我哋已經忘記我哋嘅身份係一班分別為聖出嚟嘅人。求主帶領我哋嘅心，教導我哋，提醒我哋，祈禱交上奉耶穌名求，阿門。